拍手好嘛？係咯，一齊開眼睛，你在前面，世界有你在又開始，見到一切可以，讓你的出現，張開眼睛，你在前面。世界有你在又開始，見到一切可以。多麼感激，有你哋一出現，張開眼睛。唱唔到嘅咯喎，都話你在前面，世界有你又再開始，見到一切可以。再一次多謝博博嘅天籟之音哇！喂，咁係我都要揾個4個字讚下你。你嗰一次講天籟之音嘅時候，我可以讚翻你咁樣。你幫我諗下先，又發生咩事？即係喂，主角係你啊！要跳淑女啊嘛？主角係你啊，唔係我啊！係啊，唔好調亂咗身份嘅。OK 嘛？哦，係低調啲。其實我哋中三好多位靚女嘅，只不過我哋坐喺嗰度，有啲戴帽咁樣，好低調咁坐喺度。係啊，要介紹下我哋嘅親愛嘅嘉賓。係啦，英凱，我以前係咯，凱凱，謝謝凱凱，謝謝凱凱的哥哥，一起來支持。希望大家今日玩得開心啦。其實我想問咧，遲到嘅嘉賓咧要唱歌嘅。喂，經理人喺度，陣間問我找數咁啊，咁啊成本就冇乜嘢咯喎。好啦，我哋先抽獎先啦。又到抽獎，黐線。喂，我想補多一句先。其實啱啱唱歌嘅時候咧，有一句歌詞叫想你在這地。我其實有想諗住一個人嘅，就係 Gary 啊。因為佢係啊，真係想佢啊，因為個姐弟咧係佢教噶，姐弟係咪未教得好好咩？再回錄下，姐弟，係啦，我哋後面商量咧，不如個地咧就讀個英文嘅 day 咁樣，姐弟啱唔啱？係，我翻嚟都掛住佢嘅，佢今日咧同太太一齊去新加坡旅行噶啦，係啦，咁又透露咗嗰啲私人行蹤嚟㗎？係咩？佢有講㗎，佢有係訪問有講㗎。OK， 咁係。咁好驚添。Sorry，我覺得博博咧，除咗唱歌好好聽之外咧，亦都好適合主持，係咪啊？唔係，今日係有你喺度㗎。唔係，我一個人就會愛喺度㗎啦。冇商業互捧啦，即刻抽獎啦，好唔好啊？抽獎，抽出10份禮物送俾大家。好啊，抽獎箱，啱啱嗰啲冇擺入去㗎啦，抽過㗎啦。好。係啊，俾大家多啲機會。企中間嚟啦。係企中間。呢邊啦，Kenneth 3家姐呢邊啦，都有位啊。嗰度都得㗎，嗰度都得㗎。請坐啊！靚仔嘅鼓手 Kenneth， 中年好聲音嘅鼓手，大家有冇印象啊？係啊。佢同佢嘅屋企人3家姐都嚟支持我啊！好多謝佢哋嘅支持。好啦，第一位思航C17，係下一個 F for fans 21。
F21，係啦，下一位 I 6 L11，各位朋友可以上嚟啊！哇，大家係啊，歡迎大家啊！多謝大家嚟支持啊！E1，幾多張？OK，新嘅一個冇讀過嘅字母 M for mother， 4號。M for mother， 1、2、3，仲有4位朋友，又係一個冇讀過嘅字母 K21，多謝大家嘅支持啊！即係禮物比較微薄，希望大家冇嫌棄啊！可以揾我簽名啊！陣間係 E2， 1、2、3、4、5、6、7、8、1。Yeah, welcome Dan. Hi. Did you work here? I ran here. I ran. 係啦，我都話啦，係用啲好低彈嘅方式嘅。3、4、5、6、7、8啊，兩張。唔好意思，又係 K15， 我轉一轉先 L， 哇！大家好期待喎，陣間你哋見到禮物會唔會失望添 ？L17， 哦，陣間係啊，我哋都有機會嘅。其實好多謝，雖然我自己好謙虛講，禮物好即係比較微薄，但係其實我哋嘅黃埔歌友會嘅幫我一齊籌備呢一次 fans meeting 嘅朋友，佢哋都好辛苦去準備每一個佢哋覺得同我有 connection、同我有關係嘅每一個精美嘅小禮品，其實係俾大家收藏我哋嘅回憶嘅一個小禮物嘅。都希望大家鍾意，都好多謝我歌友會嘅每一位，你哋都辛苦啦，上嚟啦，小心，嚟，多謝嚟，大家，我匿埋呢隻先，我中間，都唔記得添，1、2、3、4、5，嚟呢邊，嚟1、2、3、4、5，Hello， 歡迎大家 ，Hello， 多謝，好 ，OK， 我哋影張相好嗎 OK， 準備，你要1、2、3呢邊啊，1、2、3呢邊啊，再嚟嗰張啦。好，少靚啲嘅，1、2、3，1、2、3。OK，得，嚟。Thank you， 多謝大家 ，Hello， 多謝大家，聖誕快樂，大家都聖誕快樂，歡迎大家今日嚟啊，多謝大家嚟支持。多謝。係呢位 fans 同我講，佢係一個社工嚟嘅，然後佢喺出邊都希望帶多啲歡樂俾大家，一齊鼓勵下。多謝大家。係啊，真係有你出現，今次我哋準備咗一首想送俾歌迷嘅歌，其實就係呢一首有你出現。其實嗰啲歌詞都係想同你哋唱嘅，係啊。再唱多次，你哋唔悶㗎？下一次啊！可以唱你想唱嘅歌。哦，係咯，一陣間可以補，如果時間未結束嘅話。係啦。
咁其實大家知道啦，好快就到聖誕節啦。嗯咁聖誕節咧，我相信每個人都有聖誕願望嘅，嗯，係咪？咁除咗生日願望啦，咁啊有聖誕願望。你係。哋嘅聖誕願望又係咩咧？有咩想同博博講嘅咧？實現咗㗎咯喎，應該可以嘅。陣間完咗之後，因為我哋呢度有一個時間點咧，要交個場俾翻新工嘅同事，所以我哋可以喺出邊揾一個位，係。哦，新加坡，OK，I will go to Singapore again。係，好感謝新加坡嘅 fans，佢哋令到我覺得喺新加坡去做演出都係一個好 welcome、好舒服嘅、好溫暖嘅一件事。然後我一直 keep 住一個新加坡 fans 送俾我嘅一個杯㗎，佢當時自己煲咗啲涼茶俾我，我一直 keep 住用呢個杯。係，咁博博有咩？哦，sorry，係唔緊要，你繼續講。係。哦，咁你嘅聖誕節嘅願望又係咩咧？除咗身體健康之外，嚇？記得我。其實博博都會記得你哋㗎。所以我不再沉默，让我就在今天唱着自己的歌，挣脱或懦弱，抬头看星星闪烁，虽然渺小的却从没有彷徨过。如果你也聽見我的這一首歌，希望你記得我。多謝博博，我清唱喎，好挑戰喎。清唱你可以每首歌都清唱。咩女老師要對住我，好緊張添。已經好似錄低咗你清唱啦，好多人。係嘛？多謝大家。其實我都好中意聽你清唱，因為太好聽啦，係咪啊？咁應該仲有歌要送俾大家嘅嘛？有歌送俾大家嘅。一首非常動聽嘅歌，歌名交俾你哋。係啦，今日嘅主題同聖誕有關，梗係準備咗同聖誕有關嘅歌啦。之前呢，我哋唔係出咗一個我哋 Eight Wonders 嘅 CD， 大家記得呢件事之外呢，我哋仲有一個聖誕嘅有 Raymond 師兄啦，有輝志師兄啦，Jeremy 師兄啦，吉吉師兄啦，有佳佳師姐啦，有米高師兄啦，係梗係有得嘅喎，哇！還有雨神啦，係我哋出咗一個聖誕嘅 medley 嘅一個 MV 嘅，然後要介紹下個 MV 都係 Viola 嘅手筆嚟嘅，多謝佢。係啦，唔好意思啊，係有啲辛苦你，係跟住大家係今日咧準備咗啲個 medley 入邊冇嘅歌，係啦，其他嘅聖誕歌送俾大家，我哋嚟啦好嘛？辛苦晒，坐咗咁耐，想去廁所可以話俾我知，我哋中間可以休息下。開始啦！啊，好開始啊！Chestnut roasting on an open fire, Jack Frost nipping at your nose. Yuletide caroling sung by choir folks, just like I guessed the mold. Everybody knows, oh, turkey and some mistletoe, it helps to make the season bright. Tiny tots with your eyes go and find it's hard to sleep tonight. They knows their Santa's on his way. He loaded up lots of toys and goodies on his sleigh, and every mother's child is gonna smile to see if India really know how to fly. Yeah. So I'm offering us in
from 1 to 92. Although it's been said many times, many ways, Merry Christmas, Merry Christmas to you. Have yourself a merry little Christmas. Let your heart be light. From now on, your troubles will be out of sight. Have yourself a merry little Christmas. Let your Yuletide ring. From now on, my trouble will be miles away. Here we are in the golden days, happy golden days of your faithful friends who are dear to us, gathering this to us once more. Through this year we want to be together, if the fates allow. And as shining star highest have yourself a merry little Christmas. Merry little Christmas. Merry little Christmas. Now. Merry Christmas. Thank you. Dan, my English okay? Thank you. I thought you were singing it to me. Oh, thank to you. Yeah, definitely. Yeah, love you too, all of us. 我给你翻译一下。哎，翻译一下，大哥要翻译一下。来，丁丁说你英文比他都好。 He said that. You said that my English is better than you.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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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Thank you, Dan. Thank you for calling. Yeah. 唔好意思，我要搶咗呢個 like。冇事。咁我知道咧會有抽獎環節啦。係咁但係抽獎環節之前咧，我亦都知道你啲 fans 準備咗花啦，同埋禮物啦，多謝大家。要送到你面前嘅。好，大家準備好未啊？呢個環節時間都比較緊湊嘅，我又睇唔到啲 fans 添。有冇準備啊？有你嚟緊，OK，你唔使急嘅，我哋喺度傾正偈嘅。係啦，每位送花嘅朋友，你哋都可以將你哋想同博博講嘅嘢啦、真心説話啦，同埋已經準備咗好耐想講嘅説話，可以喺今次呢個活動話俾博博聽嘅。 OK，係多謝大家。唱咗幾首歌啦，係啊，大家我飲啖水先啦，我飲反正佢哋準備緊。係。博博唱咗咁多首歌啦，你哋最中意邊一首啊？有你撐嘅。有冇咩想同博博講啊？大家都要身體健康啊！我細個仲未老身體，所以要咁樣睇你。多謝辛苦你，好好養傷啊！去邊？希望你哋成好啊！我食俾你。不如影張相啦，好唔好？可以啊，單獨影張相。你影張相，我喐過嚟，喺度。喺邊個位？真係1、2、3。OK 啦。
呢一位 fans 啊，就係我哋之前 A1 就係深城市廣場嗰陣時，佢好想你支持我，結果佢整親啊，所以佢嚟唔到啊，佢就同我講啊，好唔好意思，然後佢自己喺屋企準備咗啲曲奇餅，然後想俾會員大家一齊食，然後鼓勵一啲支持我嘅會員，多謝大家。仲有啊，呢邊。你哋小心，有冇嘢想同伯伯講啊？越唱越強，多謝你，真係會，thank you。有嘢講啊，隨時拎我手上嘅咪啊！期待你嘅新歌。伯伯，你保重啊！你個個都好愛你㗎。係喎，仲要影相喎，呢首歌。影相啊！呢度。我希望你中意啊！加油啊！加油啊！伯伯，多謝你嘅出現啊！OK。聖誕節快樂！永遠支持你伯伯。我要啲巴士你成周圍飛。聖誕快樂！聖誕快樂！好溫馨嘅一個畫面，大家可以影低啲相。伯加油！多謝，我愛你，多謝多謝，多謝多謝。少少意思。陣間未影到相嘅，我哋可以喺門口啊，陣間好嘛？多謝，煮嘢食，多謝，好誠實，多謝多謝。啊，阿雲， Thank you，多謝。係，要搞啲字幕先啦。唔好意思啊，又嚟啦 ，Pammy 又忍唔住啦。啊，多謝大家，多謝 Pammy 啊。好似啲大型演唱會咁咧，唱到中間咧，一定會上嚟整頭髮嘅。係，謝謝。喂，講埋 credit 多謝啦，多謝今日新光黃報嘅每一位工作人員，非常之多謝你哋嘅幫助，令到我哋可以喺呢度完成咗咁樣一個 fans meeting，都好感謝大家嘅包涵啦。因為講真，我好多嘅 fans club 嘅成員咧，佢哋同我講，佢哋都係第一次加入 fans club 嘅，然後唔係啊，有加入其他嘅話嚇，好啦，係係啦，都有一啲係我嘅 admin 咧，佢哋同我講，佢哋係第一次做 fans 相關嘅活動，所以我哋有做得唔好或者有做得唔完善嘅地方，希望大家可以包涵啦。係可以多理解啊！我哋都好努力，希望俾到大家一個好好嘅體驗啦。好啦，最後一首歌㗎啦喎，頂住，未咩？未得，仲要抽獎。抽獎係啦，係你唔可以咁快上就咧。係。咁咧，接落嚟咧就要抽3份。我想講大獎啊，但係我今日同佢講冇講大獎啊，陣間你話好似係夠。唔係你送出嘅都係大獎，我相信收到禮物嘅都係大獎係嘛？我都會好中意噶嘛。咁係都係交俾主人家抽獎嘅。好，多謝。好，辛苦。其實我可唔可以抽4份咧？4份啊？我你啊？可以㗎。我啱啱仲想講添，如果係今日從海外過嚟嘅 fans 嘅話咧，我準備咗一張我嘅簽名嘅海報送俾你哋。
多謝你哋。係咪有一種執着嗰個？係啦，然後本地嘅 fans，我哋陣間都大家一齊喺門口，我哋可以影相大啊。合照。係啦，好快，係我要搞一搞先。慢慢嚟。邊啲行數冇抽到㗎？唔好意思啊。N for Nancy，Amber，望下先。呢個冇抽過 G 10。係嘛？係。我哋好似冇 A 行咯喎。唔好意思，都係 G，即係好公平嘅抽獎啦，其實真係。再抽過咧，嗰張係我㗎啦。我私底下 G 14，好多謝大家。咁咪上嚟咧我哋嘅禮物，有請呢邊小心啲。城門哥，歡迎你啊！城門哥成日都我哋好多活動都幫我哋影相㗎，啱啱多謝漏咗，多謝仲有一位。係啊，哇，抽到你真係好好運啊！因為佢知道我想同你講多謝，真係。嚟 ，hello， 多謝。好，準備，好呢邊望望呢邊先，1、2、3，嚟一張啦，再嚟多張先啊，1、2、3，OK，好，唔該晒。好。哇！俾個 chance 我啊，你就得啦。Thank you， 多謝大家。OK 啦。有冇嘢想同博博講嘅？其實肯定有。加油 ！Thank you， 可以影相，係咪？係咪單獨嚟啊？係3位單獨。好，唔緊要，我哋OK，準備1、2、3，嚟多張1、2、3，OK，好，可以。可以啊，好嚟。難得我係上中人。OK，準備1、2、3，嚟多張，再嚟多張1、2、3，OK，好。多謝。呢個埋 friend 啊！好，呢邊1、2、3，好望呢邊先，1、2、3，OK 得。好，搞掂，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嘅支持。我都多謝你，多謝嘉琪。好多謝我住先。係。接落嚟咧，你真係要多謝大家啦。因為咧參加比賽以嚟咧，你知唔知你邊一首歌打動到大家㗎？大家估下，即係大家講啦，邊一首歌啊？嗰一刻係愛上咗博博㗎。可唔可以整齊少少？咁啊，差唔多啦。咁就呢段時間依然交俾你啦。係。送俾大家呢一首歌《我歌故我在》。有請博博。唱呢首歌之前，我好想講幾句説話，關於呢首歌嘅故事。講多啲好嘛？俾我講多啲嚇。冇行。其實呢首歌我之後都唔夠膽再唱，因為我一驚自己唱得冇之前好啦，其次係驚我唱得唔夠好，大家會唔會離開我啦？都會驚。我自己有啲時候狀態唔好嘅時候，唱呢首歌真係好難揾嗰個共鳴嘅位置，所以而且我到而家為止，我唱呢首歌我都做唔到擘大眼唱呢首歌，好對唔住。然後我記得我之前有去上張敬軒先生就係軒公嘅堂，我呢個唔係想講乜嘢，唔係想借用佢嘅名氣，我只係想講佢對我嘅幫助，佢都教我點樣，我哋一齊用咗啲時間去探索點樣去擘大眼嚟唱呢首歌。我哋努力咗啲時間，我都對唔住，我都未做到。唔係佢唔叻，係我都未做到擘大眼唱呢首歌。係。